喺琴日咧就有一個00後嘅 HR 咧喺 Thread 嗰度開咗個 post，內容咧就主要係公審啊，即係一個求職者。咁就因為個求職者就有事，咁佢就想改個求職日期，就去呢個下一個月。咁就俾個 HR 就擺佢上網啦，就話：哇！你隔成個月先嚟揾我，你不如唔好見啦咁樣之類咁嘅嘢。然之後啦，咁就 po 咗上 Thread，諗住圍爐，即係諗住即係話一定好多人鬧佢噶啦，話成個月先嚟見。咁點知咧圍爐不成咁啊，俾人鬧翻轉頭。咁最大嘅問題係咩咧？咁首先咧就佢呢一個，佢係 po 咗張圖出嚟嘅，張圖咧係 show 咗嗰個求職者嘅一個 email 啦。第二就係其實大家覺得即係隔一個月去見冇乜問題，因為可能真係有急事啦，係咪？你屋企有急事點知啊？咁再者就係啦，你覺得唔 OK 咁，你咪自己唔好請咯。點解要特登 po 上嚟，即係要大家公審一個其實冇乜問題嘅人呢？咁所以隨即咧就俾網民公審翻佢轉頭啦。咁而呢個 HR 咧亦都係隨後delete咗 post。咁所以好遺憾咧，就係個 post 其實我冇睇過嘅啫，我都係睇其他人嘅一啲轉載再轉述翻出嚟啦。咁而事後咧，咁呢一個 HR 就俾人起咗底。咁所以呢個真係點解會知道佢係00後嘅一個 HR 啦。咁而佢分別起咗就係間公司啊，同埋起咗佢本人咁有相啊。咁呢度我唔 post 啦，即係其實我一直都唔明就係點解又要 show 樣啊、起名又成。咁而今次就即係影響到間公司，即係佢咁樣起底，啲網民有冇錯呢？嗱，我只能講啊，我某程度上今次係只係認同一半。點解會認同呢？就上次我講嗰個一啲 case， 點解我唔認同佢起底呢？因為始終唔涉及佢教學或者佢老師嗰啲嘢啊嘛。咁但係今次其實佢係以一個 HR 嘅身份，咁post 人哋即係求職者啲資料，亦都牽涉到公司。咁然後呢啲亦都係即係公司嘅問題啦，即係培訓之類嗰啲。咁而即係投訴一個 HR，因為其實最大嘅問題就係咧，大家都覺得 HR 好似我自己覺得啦，我唔知大家覺唔覺得啦，就係 HR 其實你投訴無門嘅。而且咧，仲有一個問題就係咧，HR 咧喺香港算係比較乞人憎嘅。點解乞人憎咧？即係首先啦，即係會有好多要求係求職者做，但係佢自己又唔做嘅。例如啦，即係你去唔去都好，你都講聲，但係好簡單啫嘛。佢今日佢遲到，佢冇嚟，佢會唔會同你講聲？佢又唔會喎，你又喺度等喎，唔知喺度等半個鐘，等一個鐘，我唔知你有冇試過。反正我係有試過嘅，反正佢都唔會通知嘅呢一樣嘢。咁然之後啦，就正如即係呢一個 post 一樣啦，就係會公審啦。即係佢唔係嗰啲事後公審，你係當面串你啊嘛。有啲 HR 真係好冇禮貌。而且亦都係無緣無故，點解要串求職者呢？即係好多時候都會以呢個咩 EQ 啊，尤其講得出咩 test EQ 嗰啲咧，得罪講句咧，其實都係啲 HR 官官相衛，大家幫大家講嘢啫嘛，係咪先？真係 test EQ 咩？你份工需要用到 EQ 咩？真係份工都要用 EQ，份工都要對客咩？其實唔係嘅喎。當然啦，佢可能話同事咁，但係即係同事差極，需要去到咁極端嘅情況，咁會唔會其實係個同事問題，而唔係見工嗰個 EQ 問題呢？係咪先？咁亦都即係種種呢啲咁嘅因素啦。HR 就形成咗喺香港係一個屬於比較討厭嘅一個職業，又佢係咪應該叫職業呢？總之一個身份啦。咁所以呢，呢個都係一個問題。咁好啦，咁今日有啲問題嘅時候，你應該要點樣解決呢？就係冇，你解決唔到喎。今日如果你返間公司，唔係應該話啦，如果你幫襯一間公司。你覺得佢有問題啦，可以投訴去總部。咁但係 HR 你投訴邊個？即投訴翻公司。但係你又冇嗰啲投訴渠道喎，好多時候，因為有時啲公司唔係話係嗰啲街鋪啊，你 OKC 粉嗰啲啊嘛，係咪？咁所以變相就係有時啲 HR 係令到香港人乞人憎啦。咁而所以我都認同點解叫做我算係認同佢起底啦。即係我係認同佢係去咗間公司嗰度投訴啊！即係嗱，我認同呢一點㗎咋，我唔認同嗰啲即係又抄佢嗰啲地址啊，揾佢名起佢相嗰啲，即係今次係有嘅。咁我相信如果你哋有心揾，你哋直接打00後 HR Thread 咁樣，其實你都應該已經揾到啲 keyword 揾到個人㗎啦。咁但係都唔推下咁做啦，係咪先？都冇意義嘅，係咪？咁而間公司亦都有回覆嘅，係啦，回覆咗人哋就係話佢會處理㗎啦。咁至於點處理呢？咁當然呢啲嘢我哋唔知㗎啦。佢已經係叫訓話咗，叫處理咗啊，定係佢會之後會搞啲咩程序，或者係叫佢再培訓，或者炒咗佢呢啲？呢啲我都係唔知嘅。咁呢件事我嘅睇法呢，就係呢個 HR 啦，100% 係抵死嘅，
即係你首先你公審呢個行為，即係我覺得喺網絡上，我又唔會話完全反對嘅。但係你公審一個其實冇問題嘅人，仲要求職者，仲要牽涉到工作內容，條友又無辜嘅話呢，咁你俾網民公審翻，咁你算係叫食翻自己嘅果啦，係咪先？你想公審人，點知俾人公審翻？咁好啦，今次片亦都嚟到呢度。如果你有啲咩想講，歡迎下面留言 comment。如果中意片，亦都歡迎 like、subscribe、share。我係米高，我哋下條片見，拜拜。